續係波子玩 Happy Wheels 開心樂。咁今集有啲咩玩呢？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杜我。今日同大家評論嘅一個人呢，佢個名叫小波子啦。真名呢就有兩個嘅，就唔知邊個係啦。就一個叫李偉樂，一個叫李樂宏嘅。小波子呢，其實而家都係個學生嚟嘅啫，就時唔時就拍下啲片啊咁啦。之後佢仲幫自己生活上面啲趣事咧分享出嚟。佢係由2012年開始製造 YouTube 拍片嘅，主要係拍一啲遊戲啊、生活時事、搞下爛 gag 啊，同埋挑戰片等嘅。佢而家就已經有30萬，即係訂閱啦，30萬訂閱。然後佢仲開設咗自己嘅頻道，叫做小波子。佢咧就希望幫自己拍低嗰啲片咧，分享俾大家嘅。佢仲同過一個知名嘅 TVB 藝員詹瑞文拍過片嘅。佢嗰條片好似係咩辣麵挑戰係咪？挑戰辣麵。佢仲有同阿星啊、史萊姆啊、Case 啊嗰啲都有拍嘅。而我認為咧，阿小波子咧係一個 YouTube 係都幾好嘅 YouTuber 嚟嘅，因為佢唔單止拍得片啦，而且佢仲好笑啦，好 funny 啦。我都好似曾經見過小波子嘅，份人都幾好嘅，覺得佢即係睇佢條片咧，就知道佢為人咧係應該好好笑啊，同埋即係好幽默，但係佢有一個缺點就係咧，就係即係太諷刺人咯，即係成日諷刺緊某一啲人咯，所以我覺得佢就唔係幾即係中地啦，即係又唔係好好，又唔係好壞，咁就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，可以令大家更加了解小波子啦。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